Hello，大家好，我係安房天下嘅 Jason 啊。今日咧又執到一套筍盤啊！呢一套咧係位於樟木頭最中心嘅地方，綜合市場嘅隔離嘅兩棟樓啊。前面200米咧就係我哋樟木頭嘅最大嘅綜合市場街市嚟嘅。咁咧前方咧就係樟木頭嘅最中心華富廣場同埋展基廣場，各方面嘅茶餐廳啊，同埋黃金店鋪啊，都全部喺呢度。住喺呢度咧，生活就係非常之便利嘅。咁而家咧，我哋睇嘅呢一層樓位於22層樓高嘅，佢總高咧38層高嘅一套帶 lift 嘅70年產權嘅一套細單位，46平方，價錢十分之靚仔嘅。OK， 陣間咧我哋就上去影嗰個結構俾大家睇，陣間見啦。咦，麻雀雖細，但係五臟俱全啊！睇下呢度咧，46平方嘅呢個客廳咧，都算係方正嘅，唔似得話嗰啲咁嘅鑽石廳啊，三角形嘅。呢度比較方正啲。咁呢個咧廚房啊，廚房咧佢係通燃氣嘅大家嚟睇下。而且呢度咧整體嘅一個保養算係還 OK。過嚟入嚟嘅話就呢度係廁所嚟嘅吓，睇下個廁所。過嚟咧就係一個客房啦，睇呢個客房張床咧係米半大嘅，仲可以擺落一個衣櫃啊，話唔錯。最緊要咧就係呢個露台啦，呢個露台咧哇真係超級舒服嘅呢度啦，好通風嘅，睇下呢個景真係靚仔到不得了啊！前面咧就係我哋以前嘅嗰個帝王大廈嚟噶啦，咁呢邊咧就係最中心嘅樟木頭最中心嘅地方嚟嘅。咁前方咧就係嗰個觀音山嚟嘅，所以話咧嗰邊啲風啊吹過嚟都係特別之涼爽嘅嚇，住喺度。咁咧呢啲單位嘅話咧，最合適就係一個或者2個人喺度居住生活咧係非常之便利而且咧佢呢個格局嚟講咧喺中心區1房1廳嘅嚟講咧係算係比較中上等嘅一個戶型。住喺呢度咧，第一個便利，個咧就係價錢夠平。呢套嘅話23萬可以攞低70年嘅產權喎。最緊要咧呢度樓下就係街市，過去咧大概300米就係火車站啦。最緊要咧呢度你睇下呢個戶型，呢個窗一打開係非常之通風嘅，睇下見唔見到？真係好涼爽嘅。你住喺呢度連冷氣都唔使開嘅OK， 咁如果係有啱心水嘅呢套樓咧，就可以後台私信我，或者咧可以打我香港嘅電話或者 WhatsApp 都 OK。好，下期再見。